喂，龍哥，上次咧有個 fans 話我哋瑤雞好難食喎，仲話下次咧佢唔會再嚟啊，仲影到張相啊，你睇。唔係啊嘛，我呢個係邊度嘅瑤雞嚟㗎？我呢隻瑤雞燒到咁樣嘅離晒譜啦，簡直個地址都唔係流浮山，夠膽話自己係流浮山瑤雞？唉，我都知嘅。自從舊年我哋韓太太嘅露天瑤雞爆紅全香港之後啊，就多咗好多模仿者。不過我阿龍唔驚啦，因為我對自己隻瑤雞好有信心，每一隻雞都係我精挑細選、親自醃製，先可以保持到隻隻燒出嚟都皮脆肉嫩，客人食到都讚啊！而且我哋喺流浮山呢係唯一一間瑤雞放題，地址就係喺流浮山迴旋處隔離嗰間藍色屋仔就係啦，200幾蚊就可以享受到露天環境，唔單止40幾款食材任你燒啊，即燒嘅荔枝柴瑤雞都係無限任食，仲有包飯可以俾大家搞 party、唱 K、打麻雀，記得認住我哋流浮山韓太太啦！